Hello，Hello 兄弟啊，喂，hello，啊，聽到啊？唔戴耳機唔練藍牙吓，聽到啊？聽到但係會細聲啲，唔戴耳機唔練藍牙好啲。冇喺部車食緊煙。啊，冇啊，我老婆準備同我離婚啊，即係我出去叫俾佢發現添啊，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已經2個月冇返屋企啦。琴日返嚟執嘢，我問佢係咪真係要離婚，佢又唔出聲。你又犯咗同樣嘅錯誤，你唔想嚟嘅人你就唔提呢兩個字。你我老婆對唔住我錯啦，你可唔可以唔走？佢覆我話狗管到食屎。咩啊？佢覆我佢話，即係我話係咪一定要嚟，跟住佢覆我佢就話狗管唔到食屎啊，係咩意思啊？所以你哋好蠢啊！如果你哋俾人斷正，好似頭先嗰個，包括係你既然係唔想嚟嘅嗰一方，點解你要將離婚呢兩個字掛喺嘴邊咧？你要講嘅唔係老婆，我哋係咪真係要離婚？老婆，我哋可唔可以唔離？你直頭唔講呢啲嘢，老婆錯啦，我以後都唔敢啦。我真係好愛你，可唔可以唔走？你應該講嘅係呢啲。邊有咁蠢？我唔想離婚，我一到黑將離婚掛喺嘴邊。但係佢咁覆我喎，即係你講嘅呢啲嘢咧，我喺微信有講嘅。你見唔見到個人啊？見唔到。負荊請罪咁，而家唔使搞到咁嚴重，咁買啲禮品去同外父外母都道個歉先啦。呢啲先係攞個態度出嚟啊嘛。外父外母都未知，佢都冇同佢，我自己主動講。係唔好啩，開唔到口啊！你唔係唔想嚟咩？我覺得應該係佢自己同佢屋企人講，我講我開唔到口。你開口先係認錯，你開口先係認錯，你開口先係認錯，唔需要任何預約，唔需要任何準備，買一大堆手信，上到去就係外父外母對唔住，我叫雞俾老婆發現咗，而家佢嘈住離婚，我真心地認錯。呢啲先會敢作敢當，呢啲先至係真正認錯嘅態度。所以你到呢刻唔係唔想嚟。我說普通話可以嗎？你這直播間人太多了，我怕有認識的。講咯，你講普通話。但是他昨天回來的時候，我看他那個手機，他應該是有置頂了一個男的，就我瞄了一下，你能懂我意思吧？咁你嚟唔嚟？你自己問到自己。大佬啊，我呢2個月，我覺得我對女人冇興趣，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你而家係爆發咗危機感啫。你唔嚟，你自己問你自己答，你想唔想嚟？唔想。你唔想你就按我講嘅做。我同我外母外父講啊，係不行噶，我感覺不行，我開不了口噶。咁冇辦法啦，證明你個面比呢個尊，比呢段婚姻重要。唔係啊，我自己講好大劑喎。唔大，佢講先大。唔大。我如果係你，我真係覺得我唔可以失去呢個女人嘅，而我哋有婚姻關係，我一定係咁做。當你主動講咗出嚟之後，話唔定你外父外母曾經有過咁樣嘅爭執，佢都會理解你。但係你嚟得到我面前，你跪得低喺度，你認得到呢個錯，我愧對咗你個女，反而佢哋會幫返你講嘢。呢招就得。無論佢有冇提前同佢老豆老母講，你想登門道歉，係你同佢道歉，你唔接受，你唔聽係咪 OK？我同你父母都道歉，因為曾經當年喺婚禮，你爸爸將你隻手交俾我，親手交俾我嘅，呢個歉我要道，呢啲先係認錯嘅態度。但係我覺得佢自己都冇講，係咪
其實佢自己都唔係好想我都話你曾經你講嘅時候，你外父外母曾經都有過類似嘅糾紛，到最後過咗去，所以佢哋反而某一定機率會理解你，甚至乎幫你喺面前講好話，佢真係知道錯噶啦。萬一我講咗佢缺我點算啊？我外父缺我點算？點受住啊？咩啊？就萬一我說出來，我岳父打我怎麼辦？你唔係抵打，咁無論係你講定係佢講，佢都會打你噶啦。如果佢真係會打嘅話，佢自己係男人，佢自己冇嗰啲彎彎繞繞咩？嗱，我講咗啦，好多時候你問我點算，唔係冇計啊。我講咗唔係冇辦法，你唔做嘅啫。即係你覺得我自己同佢屋企人講，你同佢道歉已經道歉無效嘅時候，佢唔復你嘅時候，唔理你嘅時候，你就等翻呢部棋啦。但係我同佢7年啦，我了解佢性格，我覺得就算好翻都會有問題嘅。你明唔明咩意思？咁我先問你嘅第一個問題，你真係想唔想離咧？其實，咁你好肯定咁答我唔好，而家咪有辦法咯。有辦法解決嘅時候，有一線生機嘅時候，你又猶豫啦。我好了解佢嘅性格，都會出問題嘅。咁離定唔離？你又否定翻自己第一個問題嘅答案啦。冇啊，冇小朋友。你又迴避，你又否定翻自己第一個問題嘅答案。你唔想離唔關愛唔愛事，你係接受唔到你記得你嘅改變，又或者係記得你嘅減少。你話佢了解佢性格啊嘛，佢就算唔嚟都會搞啲嘢出嚟啊嘛，咪即係減少咗你嘅記得你咯。所以你真正唔捨得嘅唔係呢段婚姻，唔係呢個老婆，係你7年嘅記得你。你又唔想呢個記得你嘅變質或者減少。有可能我分離唔到，有可能喺外父外母度有個黑料，亦都有可能將來個老婆會變心，甚至乎應咗佢哋經常講嘅嗰句，你都做得出啦，我點解唔可以做？所以我再問多你一次，離唔離？唔想離。OK， 唔想離就我講我做就得啦。但係你面臨接受嘅所有嘢，你將來嘅所有變化，你都要接受。即係我講咗，有可能都係會離。係咪咁意思？唔係你講咗可能都係嗱，我哋先假設唔離 ，OK 唔離，你向佢父母認咗呢個錯，轉個頭父母幫你講翻嘢，將個女勸咗翻嚟，你老婆咧又咁啱借咗呢個台階落咗嚟，好啦，以後外父外母咧會帶有污點咁樣睇你，對待你，甚至乎會喺身邊啲人咁樣講你，呢個第一嘅。第二，你老婆因為呢件事之後，正如你所講嘅，你對佢好了解，就算唔離婚，佢都會有疑心。將來又唔係你發現佢，係佢發現你，接受得到嘅話，你俾到個答案都係唔想嚟嘅話，你就按我做，你就同佢老豆老母認錯。所以婚姻呢啲嘢就係咁啦，長期嘅親密關係就係咁。唔關錢事啊！我老婆都冇屋企有錢啊，評論區嗰啲就係。你好煩啊！唔煩啊，方法同埋你即將見到嘅嘢，即將遇到嘅嘢，我都同你講咗啦。始終選擇係你自己要做嘅。係啊，我最驚以後嘈交又攞呢啲嘢嚟講。一定會，一定會啊！一定會。無論佢有冇道理，無論佢係咪錯嘅過錯嘅嗰方，都會舊事重提。而家日日都瞓唔着，日日瞓2-3個鐘，煩死！唔煩啦，你連咗咪，我咪同你講咗咩？第一個方法，第二個你將來會遇到嘅，我同你講咗啦，冇咩好煩，你做主責就得啦。冇針冇兩頭嚟噶，冇話兩頭食噶，你華山論劍都冇朝朝贏噶。你呢個情況同頭先嗰個妹妹一樣，呢件事都過唔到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啊，過唔到嘅。
你哋可能你哋大部分人可能用咗最青春寶貴嘅嗰段時間，當然啦，我都有，我最長拍咗7年，而拍咗7年咧，唔係因為我有幾叻仔，而係因為對方忍得啫。咁喺呢7年出嚟之後，基本上我過住嘅生活都係咁。我自己好確認我做唔到，我嘅行為不足以令人哋繼續同我保持長期親密關係。所以我做呢啲決定嘅時候，相當咁樣精準同埋灑脫。你話我點樣可以做到咁清醒？其實我唔係清醒，我麻木啫。再多不壓身，再多不壓身。咁你離咗婚之後，點樣會令到自己開心啲啊？好開心啊！我攞證嘅前1個星期就已經確認咗關係啦，但係就冇搞嘢。咁直到我攞出嚟嗰個離婚證，嗰個女仔先至同意同我搏嘢。跟住嗰個女仔就係7年嗰個女仔。跟住7年之後，我就係而家咁嘅狀態，大概3個月到1個。最長嗰個大家都知啦，差唔多1年，就係咁咯。我應該點樣加時啊？我幫你加，我幫你加咗啦，唔止1次啦。提示我冇涉及色情啊，冇啊。唔應該啊，我加咗時候，你講。我而家就好煩啊，唔知點。冇咩好煩啊，我同你講晒啦。最近嘅唔係07年啦，07年係前晚嗰個，琴晚嗰個係97年嘅，都係1.7米。其實有諗過㗎，即係出去玩嗰陣有諗過被發現。當時覺得就算離咗都唔會好似而家咁，即係呢啲咁嘅狀態。人做選擇係唔痛苦㗎，無論你揀走定係唔走都唔會痛苦㗎。痛苦就好似你而家咁，想走唔捨得，唔走又驚返唔到去。點發現啊？俾斷到正啊，兄弟！係啊，唔捨得啊！冇咩唔捨得，冇咩放唔低。我而家喺出邊飲開8+1啊！我都沒心情，我都跑在車上給你連麥。都會過，無論個結果係點。今晚邊度？今晚你嗰度。係啊，斷到正啊！我唔知點啊，煩死。為什麼7年沒有小朋友？沒有啊，因為我不想這麼早有，而且我年紀也不大。你都應該同我差唔多啦，英年早婚，但係我搞掂乾手淨腳頭尾11個月。我同你差唔多，你應該大我幾歲？我96嘅。我24歲結婚，25歲離婚。24歲結婚，25歲做老豆。唔係，都係本命年。本命年係24係咪？好似係。係。24歲，好似唔係喎。我唔記得，好似係24歲做老豆，25歲結婚，25歲離婚。話明係叫咯，肯定冇感情啦，兄弟點會愛佢咧？但係我同我老婆解釋咧，佢唔聽嘅。佢唔係唔聽，佢咩事都知道，甚至乎佢斷得你正就已經早有懷疑啦。同人哋傾冇用噶，你同邊個傾都冇用啊！做決定嗰係你自己。又唔好話邊個放過邊個嘅，話唔定個老婆出到去俾把感情嘅咧，係咪？咁世事無絕對嘅呢啲嘢。
但係感情就係咁，人同人就係咁啦，發生過就係發生過，唔可以當冇嘢，冇可能，冇可能。所以我而家嘅做法就係一有裂痕開新號，一有裂痕開新號，一有裂痕開新號。而且我將自己最醜、最惡、最變態嗰一面，我先展現晒出嚟先。我驚你有希望。你將所有失望、所有最壞嘅地方，你都接受得到，我嘅免責聲明，你再嚟啦。我唔想你突然間期望我可以浪子回頭，期望我可以為你變得唔一樣，我唔會啊，唔會啊，我最愛我自己，明唔明啊？我最愛嘅我自己，所以無論邊個嚟同我拍拖，你都係小三。我最愛嘅人喺呢度。唔好相信我啲演技，但係確實有女仔係我真係想拍拖，但係確實有女仔係我真係想同佢拍拖，即係哪怕我出軌我自己，我都想同你一齊，確實有，確實有。呢首應景啊！我演你的雨，已淋不到你。呢首歌出街咯。